哇，睇下呢個係咩嚟㗎？冇錯啦，就係媽咪教小朋友嘅大算盤啊，係咪啊？係啦，你睇下我哋有一個大嘅 block， 哇！呢張呢就係叫做心算卡。啲小朋友計數啊，好叻㗎！好啦，我哋而家睇下先，睇下潘文宇喺邊？哦，潘文宇喺呢度喎。潘文宇，你喺度做乜嘢啊？喺度打算。哦，哇！呢個算盤仔好靚喎，係咪你㗎？係喎，你又識打算盤係咪啊？真係好叻喎！邊個教你㗎？係爹爹教我。爹爹教你啊？玩打算盤咯。哦，好啦，咁你可唔可以依家點樣清盤啊？撳俾媽咪睇下。係喎，撳掣依家清盤喎，係咪啊？好啦，我哋加用咩手指啊？加點樣加啊？係啦，下面嗰啲珠珠呢？下面珠珠點樣啊？點樣撥上去啊？係喎，呢個撥晒落嚟先。係啦，咁下面呢？用咩手指啊？點樣撥上去啊？係喎，轉手指喎，用拇指喎，好叻喎。係喎，你中唔中意打算盤啊？中意啊！呢個算盤係咪你好朋友嚟㗎？係啊，好啦 ，Hello 媽咪啦。Hello。Hello，Happy 咯，唔 Happy 啊？開唔開心啊？你今日？開心，好啦，拜拜啦。拜拜。